罪是好，仍埋力去追捕。扭曲規則變數，撕開灰色控訴，感覺裏判入是最領土。感情密布，是幻象在內心的透露。奢求做到，再度遇上逆轉的惡報。人藏着秘密情報，計算裏偵測不到，過火一刻感應到，瑣碎證據案情卻被如合好，似傷口般疤痕兩道，離情若已沒回報，性格缺失的消耗，程度大概估計到，堅持命數，自我一走灰色的領土。證實咗錘仔上面血跡係屬於阿權老婆嘅，阿權有可能就係真兇。你殺咗你老婆同我報仇！我哋做警察嘅，最拉到真兇啫，用咩方法有咩關係啊？點會冇關係啊？你都識講我哋警察啊，執法者嚟㗎。你唔好話俾我知上次單 case 有插贓啊嚇！由始至終你都唔相信，我真係好失望。阿蛇，乜你哋啊？我哋俾晒口供噶咯喎。案情而家有新進展，我哋要揾呢個仔傾傾，佢喺咪度？喺度，請入嚟啊！權啊，差人揾你啊！咩事啊 Sir？ 你點解釋啊？點解你要將個錘仔偷偷地放落五金鋪？我哋喺個錘仔上面驗到有你老婆嘅血跡。嗱，個錘仔就係兇器嚟嘅，你插贓教我，點解要咁做？我想釘死個女人，所以就快你哋一步，將個錘仔放入五金鋪。佢殺我老婆，我點解要放過佢啊？如果你唔係兇手，你點會有個染咗血嘅錘仔啊？你點解釋？我冇啊！佢仲冇殺我老婆啊！你殺咗老婆之後，收埋咗件兇器，然之後誤導警方，懷疑店主兩公婆，因為你好憎你老婆，佢勾佬，佢比綠帽你大，所以你殺咗佢係咪？我冇啊！我冇殺我老婆啊！如果你唔係兇手，你點會有件兇器喺度？你即係知道真兇係邊個啦？插贓嫁禍你都肯，你要包庇呢個真兇，佢對你嚟講係咪好重要？但如果你唔講，我哋都查得到嘅。你講咗出嚟，我哋可以幫你喺法官面前求情。講啦！喂，阿 Sir 話我啊，話叫我兇手，拉我上。阿 Sir，冷靜啲嚇，我冇亂認啊！阿 Sir，係我兇手，你拉我，你哋逼死佢啦！佢有腎衰竭㗎！我有我仔平安冇事，大步難過。你坐下先啦，有醫生喺度，唔使咁緊張嘅。一日都係你哋，唔係你哋逼佢就唔會出事啦。請問邊位係陳家權屋企人啊？醫生，我係佢阿爸。你個仔腎衰竭急性惡化，需要即刻洗腎。醫生，我得粒仔咋，求你救佢，求你救佢。放心，我哋會盡力而為嘅。多謝醫生，多謝。咩 Sir？ 咁我哋而家點啊？睇嚟都問唔到咩㗎，返差館先。雖然陳家權已經認咗殺人，但係謀殺唔係話認就得嘅，一定要有證據支持先至可以拉佢。先頭鑑證嗰邊通知過我，佢哋話除喺上邊，除咗發現死者血跡之外咧，仲有一小笪不知名嘅血。如果呢笪血唔係屬於死者嘅，又唔係陳家權嘅，咁兇手可能另有其人喎。哎呀，疑點利益歸於被告，如果咁樣俾佢走得甩啊，真係好唔抵喎！天網恢恢，疏而不漏，佢做過嘅，實走唔甩嘅。我哋而家喺度點推測都冇用㗎啦，點都要等嗰笪血嘅化驗報告出咗嚟，我哋先可以繼續調查㗎嘛，係咪？既然係咁，
大家照我頭先分配各自做嘢。 Yes sir。我監正嗰邊。 Carson 啊，送俾你㗎，係個好靚嘅呔夾嚟㗎，我覺得會好襯你㗎。你無啦啦送份禮物俾我做咩啊？咩無啦啦啫？咁你上次送咗個化妝袋俾我㗎嘛？咁我而家買翻份禮物送俾你都好應該㗎。同埋大家靚仔靚女，我覺得送靚嘢咧就最啱㗎啦。今晚咧你得唔得閒啊？不如一齊食飯啦。靚爆 ，you know， 即係我哋一場同事咧，私底下食飯其實真係唔係咁方便嘅。份禮物咧，你收翻佢啊 ，thank you。其實都食一餐飯啫，我諗你諗多咗啦。你搞乜鬼啊？頭先咁樣同阿靚講嘢，我講錯咗啲乜嘢？你好直接咁拒絕咗佢啊！喂，人哋女仔嚟㗎，個樣又靚，心地又好，人哋放低晒女仔啲矜持嚟同你表白，你執到啦！咁我都唔中意佢，佢幾好，佢幾靚咁又點啫？我對佢都冇 feel，咁我梗係直接啲咁同佢講，無謂嘥佢時間啦，係咪？但係佢真係中意你，你唔使再勸我啦，我心入邊已經有個人喺度，除咗佢之外，我唔會擺其他人入面。你知我講邊個㗎？我唔知，我翻上去做嘢。阿詩啊，你點會唔知啫？你嘅我點會知啫？不過我話俾你知，你唔好嘥心機咯。你中意人，唔代表人哋中意你。未試過點知唔得啫？我份人不嬲都好 aggressive， 對於我渴望擁有嘅嘢，無論付出幾多努力、幾大代價，我都會爭取。你中意點都好啦，不過我覺得對方一定唔中意你咯。咩 Sir？ 有冇嘢做啊 ？Happy hour 啊？嗱，坦白講啊，上次件事大家睇法唔同啫。咁一齊做嘢梗拗撬噶啦，拍檔咁多年，唔係咁小氣係嘛？我請咯。我似咁小氣嘅咩？去邊度啊？Uncle 都又係二叔公。哇係喎，過2日你生日。去邊度慶祝啊？係喎，你唔講真係唔記得咗嘅喎。你都要睇睇醫生㗎啦，自己生日都唔記得，有啲老人痴呆啊！嗱，你翻出嚟第一次生日，應該要好賀佢嘅。冇咩諗住點樣慶祝㗎？最多咪約埋個女啊，或者叫埋阿君一齊食餐飯咁咯。咁你咪錯晒咯！同個女食飯都有錯？同個女食飯冇錯。你而家單身㗎啦，大佬。應該約啲屋企人以外嘅人食飯啊嘛！你想講乜嘢啊？你係要畫公仔畫出腸嘅？上次你咪買咗個飯盒俾阿謙食嘅，咁平嘅一個飯盒咋？一冧到佢同我講咗成晚啊！嗱，既然佢對你有意思嘅，咪趁住呢個大好日子，出去同佢食餐飯咯，踏出第一步，開始你人生嘅新一頁。你即係話叫我約阿 Kim 陪我過生日，有乜所謂？唔好意思啊，捉你嚟陪我行街，你唔趕住翻去個嗬？唔趕，仲有成半個鐘。其實食 lunch 行下咪仲好，當係 keep fit。如果唔係啊，個肚腩就越嚟越大㗎啦。諗住買嘢送俾朋友啊？你可唔可以幫下眼啊？冇問題。不過你樣好似好緊張咁喎，送俾邊個啊？送俾 Stone Sir 嘅，多謝佢上次幫我做個專訪，同埋我知道佢聽日生日，咁諗住請佢食飯，順便送份禮物俾佢咯。我覺得你應該係最了解佢，所以揾你幫手。我想送份啱佢心意嘅禮物，你唔介意個嗬？梗係唔介意啦！有人對阿星咁好啊，我戥佢開心添。放心啦，我一定會幫你落足眼力，揀份最好嘅禮物。唔該晒你，有你幫手我就放心啦。Stone Sir，
Kim 啊，冇啊，我想睇你聽晚得唔得閒揾你食飯啫嘛。聽晚啊？我未知要唔要翻工噶喎。不如咁啦，我 check 完間表之後，我再覆你啊。哦，唔緊要，我知差館比較忙嘅，咁我等你覆我咯喎。拜拜。入嚟啊！你有揾我？係啊，今個月嘅 petty cash 出咗啦，麻煩你幫我簽收。OK。唔該晒。呢排見你成日開嘢，特登煲啲夏枯草嚟飲嘅，同家外邊嗰啲差好遠嘅。多謝晒。我覺得你唔止係會計，仲有保姆，成日照顧周到。唔做呢啲嘢，年尾邊有人工㗎？趁熱飲啊，動作冇益㗎。Yes， 保姆。我出翻先。喂，阿生，咩事啊？冇咩特別嘅，聽日係我生日，我想話咧約你同埋阿女一齊食餐飯咁啫嘛。朗朗好似有同學唔得閒喎。咁啊？本來我都想約你今晚落 Turning Four 飲嘢㗎，你唔 OK？OK，咁今晚見你啦，我唔阻你做嘢啦，拜拜。拜拜。預祝你生日快樂！唔好意思啊，正一陪唔到你慶祝。唔緊要啦，生日好平常嘅啫。不過諗住好耐冇一家人食飯，想揾個藉口見下面啫。咁你同我女都唔得閒，咪算數咯。其實大家分開咗咁耐，都各有各忙，各有各生活啦。有時真係好難夾啱時間陪你正一食飯嘅。一係咁啊，遲啲我叫朗朗同你補翻，你唔嬲啊嘛？點會咧？我都唔會咁小氣啦。咁你諗住生日點慶祝啊？如果唔使翻差館咧，就翻屋企食飯咯，好似平時咁。點啊？好似平時咁啊？生日嚟噶嘛，梗係要慶祝啦。不如揾阿 Kim 啊？上次佢都約過你㗎。你點知㗎？咁我哋而家同一間公司做嘢，知道都唔出奇啊。尋日啊，仲特登拉埋我啊，揀禮物俾你啊。其實阿 Kim 份人幾好啊，又細心又獨立，仲好仰慕你添。點解唔考慮下佢啫？呢啲嘢咧，我暫時唔會諗住。我想專心啲做嘢，好好地一個人生活。星啊，人生咧唔係淨係得工作兩個字㗎。作為你身邊一個好朋友，我都希望你可以得到幸福嘅將來㗎嘛。俾啲機會人，俾啲機會自己啊。我會考慮㗎啦。多謝你呢個好朋友嘅關心。作為你身邊一個好朋友，我都希望你可以得到幸福嘅將來㗎嘛。俾啲機會人，俾啲機會自己啊。唔該，許文謙啊，阿 Kim 啊，阿 Stone 啊，冇，我 check 過我 schedule 㗎啦。原本話聽晚要返工嘅，咁有個同事同我調更，所以我放假啦。你開頭話要去食飯，我諗冇問題嘅。冇問題啊。咁你想食啲乜嘢啊？到時電話再聯絡啊。好啊好啊，咁到時見啊。好，拜拜。開心咗少少，千萬冰山劈開，無謂再抑壓心底愛。冰山劈開，將嗰嚿 stone 劈開，無謂再抑壓心底愛。劈開，劈開，劈開，有錯！恭喜你啊，得咗啊！喂，有冇啤酒啊？睇住櫃啊，攞晒佢啦嚇，唔好再嚟煩我啊！哇！唔知間紅酒你都好識嘆喎，哇貴嘢嚟嘅添噃。喂，你唔好掂啊，手剁斷你啊！咁啊唔好咁，
男人咁少家，冇女仔中意㗎。獨樂樂啊，不如與謙謙同樂。我今日有喜訊。有咗啊？咁啊未？聽日 Stone Sir 生日，佢應承咗同我一齊食飯。耶！係咪值得慶祝啊？咁你要同你可賀佢啦。飲杯。咁你又唔使咁快嘛，我杯都未有喎。係，唔好意思啊，我戥你開心得滯啊嘛。嗱，唔介意嘛？非常。但我有條問題想問你啊，你同 Stone Sir 咁熟啊？佢中意女仔着咩衫㗎？通常男人啊，唔中意女人着衫。佢真係冇你咁衰啊！嗱，你快啲講啊！你唔好點我啊！如果有咩差池嘅話，我話你試問㗎。佢呢個人咁木獨，梗係中意啲女人斯斯文文㗎啦。希望你中意呢份生日禮物。多謝。呢款軍錶我想買好耐㗎啦，不過成日抽唔到時間。多謝你喎。唔好客氣。係咧，你點知我中意軍錶㗎？其實係有朋友俾 tips 嘅，佢話男士多數都中意軍錶，最緊要你啱用同開心。收到自己中意嘅禮物，有美女陪食飯喎，我梗係開心啦。咁你覺得我今晚嘅打扮點啊？今晚打扮好靚啊！你平時好少咁着法㗎喎。咁有時都要轉下口味嘅。你中意嘅，我以後都咁着啦。你平時跑開新聞㗎嘛，咁着法唔方便做嘢嘅。咁又係喎。咁我以後淨係同你食飯先咁着。好啊。其實呢間餐廳咧好浪漫啊。我以為 Stone Sir 你淨係識得查案，點解你咁叻識揾呢度嘅？唔關我事㗎，我睇雜誌介紹過，我覺得幾好啊，咪過嚟試下咯。睇嚟 Stone Sir 都幾有誠意同我食飯。嚟 ，Cheers。Cheers。小姐，想唔想面跳隻舞啊？我今晚真係好開心。自從我上次同個衰人分咗手之後，我一路淨係掛住做嘢麻醉自己，日做夜做，淨係唔想衰俾個衰人睇。其實都幾辛苦㗎。我真係好耐好耐好耐未試過好似今晚咁開心。我都係。自從放監出嚟之後，為咗翻案，為咗做嘢，一直都冇停過。我都好耐冇試過好似今晚咁開心。呢啲係咪叫做緣分呢？一齊辛苦，一齊開心。希望呢次係個好開始。希望我哋以後日日都可以好似今晚咁開心。其實你知唔知點解我會覺得頭先嗰首歌會咁浪漫？點解？因為頭先嗰首歌係我同阿君拍拖嘅時候第一隻舞嘅音樂嚟。Sorry， 我知喺呢個時候講埋呢啲嘢可能唔係咁適合，不過呢首歌令我諗起阿君好多嘢。Kim， 我應該要向你坦白，今晚呢餐飯我食得好開心，其實係同阿君有關。初初我以為我自己可以接受一段新嘅戀情，但呢首歌話俾我聽，原來唔得嘅。呢隻軍錶
阿君曾經應承送俾我，係佢叫你買嘅。對唔住。得啦，唔使講啦，我都唔想再聽。我好明白你嘅感受，你曾經講過唔中意人哋掩飾，唔中意人哋呃你。我係真心當你係朋友，所以我覺得我應該要向你坦白。好多謝你，唔好呃我。真係好對唔住。Kim，其實你唔使道歉啊，大家都咁大個人咯，呢啲嘢冇得勉強噶嘛，明白噶喎。雖然做唔成情人，但係起碼證明我眼光都唔差。我走啦。都係我送你。唔使啦，我自己坐的士。Kim啊！各位，我失戀啦！哦 ，sorry， 係失暗戀先啱。誰令我今晚舉止失常？誰令我內心？邊個？喂，阿 Sir， 先生，有人報警，話你喺露台做埋啲危險動作。哦，你冇事啊嘛？飲咗好多喎。冇，少少啫嘛，冇事㗎。喂，阿 Sir， 你有冇試過失戀？先生，你好醉啊？屋企冇其他人睇住你啊？冇，我邊使人睇嘅啫？我都係差人嚟㗎嘛。嗱，大家自己伙計嚟㗎，我膊頭有2粒㗎。Sorry Sir，唔使 sorry， 你嚟做嘢啫，得啦，放心，我唔再擒欄杆㗎啦，費事你難做，好冇？你小心啲咯喎。喂，你哋都係啊，小心啲行邊啊嚇。哦 ，thank you Sir。呢排治安唔好啊嚇，拜拜。我走啦。又搞到啲阿 Sir。唉，我唱到邊度啊？我墮入情網，你卻在網外看，始終不釋放。阿 Sir， 我都話冇事咯，唔使嚟揾我。包租婆，包租婆，你唔係同阿石東升食緊飯嘅咩？最衰掉你啲咁嘅媒人啦！介紹埋啲乜嘢木獨石東升俾我食，不解温柔。梗係嗰個衰仔啦，又亂講嘢，hurt到你係咪先？我一定去揼佢。揼乜嘢揼？人哋都放唔低個前妻啊！講你咁多嘢做咩？你啊，係你衰嘅，你同我懟晒佢，你帶同我炸啦嘛！喂，嗱，我飲都得，你都要咁飲喎。睬你都傻你啊！飲啊！飲啊我！你都要。冇晒，唔使飲啊！
哇！唔係咁大劑啊嘛？哇！搞乜鬼？琴晚？條阿謙嘢，咁粒聲唔出走咗去，仔啊！喂，尋晚好似冇翻嚟喎，做咩啊？跑咗單大新聞啊？梗係報咗單大嘢啊！尋晚，所以今日咁好胃口啊！唔好提尋晚兩個字咯，我諗都唔想諗啊！你撞鬼啊？慘過撞鬼啦！講啦，發生咩事啫？喂，係啊，講嚟啊！唔講啦，講啦！唔講俾我聽，唔講啦，講俾我聽，係嘛？講啦！翻工啊！喂，真係唔講啊！我做啫嘛喂！發生咩事啊？定啲來，定啲來，俾翻條手巾仔佢，睇下佢有咩反應先。誒，乜咁啱啊？食咗早餐未啊？打到嘔啊！你翻工啊？我車埋你啊！唔同路啊，唔使啦！你攞嗰條手巾。你仲周圍揚，你抌咗佢啦！我警告你啊，尋日發生嘅嘢，你呢世都唔准再提。我從來冇喺你屋企出現過，你亦都冇喺你屋企見過我出現。總之尋晚冇嘢發生過啦。咩 Sir？啊，早晨。冇嘢啊嘛，神不守舍咁嘅。冇啊，冇。喂，家姐做咩嬲爸爸咁走咗去嘅？你又冇交租啊？交咗啦。咁做咩攬面咁啫？唉，總之一言難盡啦。細路女唔好問咁多嘢。係咪翻工啊？係單工車埋你。係啊，嚇！喂，俾住，我唔記得拎嘢啊！你翻去先啦，唔好等我啦。走先啦。唔知家姐同咩 Sir 搞乜鬼，成日都好似撈亂骨頭咁。咩 Sir 早晨？咩啦？琴晚阿 Kim 有冇揾過你啊？打個電話又熄機。你仲講佢？你搞到佢幾難過啊！我真係要捉你啊！你黐線嘅，無啦啦打人嘅。Sorry， 係我唔啱，我唔應該插手你哋之間嘅嘢㗎。佢同你講咗啊？佢咪好唔開心啊？我知我咁做令佢好難過，但係真係唔想拖住佢啊嘛，咁對佢好唔公平㗎。你唔好同我解釋啦，你哋之間嘅嘢根本都唔關我事，係我唔抵得啫嘛。唔抵得？喂，我同阿兼真係冇嘢㗎喎。你同佢冇嘢啫，但係搞到我同佢發生咗啲嘢啊！發生咩啊？哎呀，唔講啦。發生咩啫？講嚟聽下啦。我唔想再講呢啲嘢啊！我而家淨係想集中精神做嘢。唉，搞邊科啊？咁多位早晨，morning sir，化驗報告出咗嚟，錘仔上面有2笪血跡，一笪係死者嘅，而另外一笪唔係陳家權，亦都唔係梁間兩公婆。咁即係話梁間兩公婆唔係兇手，咁係邊個？最大問題係個錘仔根本唔係兇器。唔會啩？陳家權明明認咗插贓，又認咗殺人，而家就話個錘仔唔係兇器，點會個兇手連兇器都搞錯？有兩個可能性嘅 ，A 就係佢根本唔知道兇器係乜嘢 ，B 就係佢知道兇器係乜嘢，但係特登講錯。咁咧，即係講完等於冇講啫。嗱，但係我估計咧，阿權根本就唔係兇手，佢先至會插錯贓。另外一個原因，佢想誤導我哋警方調查嘅方向。我唔係好跟進到。咁如果佢唔係兇手嘅話，佢點解要插贓咧？嚇，插贓通常係掩飾個真相啊嘛。無論點講，陳家權所做嘅一切就係要維護個真兇。咩事？佢阿爸喺度。佢身體咁弱，唔知聞唔聞到嘢。咁
咁傷嘅？啲傷有新有舊，應該係長期俾人虐待造成。我諗佢老豆應該知道咩事。你哋咩事啊？我哋警察，我哋有啲嘢想問個病人。病人嘅情況唔係好穩定，暫時都唔適宜接受問話。你哋有咩事，遲啲再嚟講啦。好啊，唔該。咩事？咁我哋點算？喂，細伯，阿 Sir，點啊？阿權今日好啲未？唉，一日唔換腎，一日都唔會好噶啦。咁你唔使擔心嘅，深切治療部嗰啲醫生個個好專業㗎，應該可以幫到你個仔。係啊，有幾句嘢想問你，方唔方便啊？哦，好，我橫掂都想翻屋企攞啲嘢。嗱，咁我車埋你啊，一路行一路講。唔該晒，Sir。你又睇住佢。咩事？正衰婆嚟㗎你啊！即係你兩錘啊，捽啲藥針咪得咯，嚟咩醫院啊？你咁埋衰咧，仲你驗傷啊？正一人頭豬腦嚟㗎你！喂，講夠未啊？打老婆仲夠我？黐線，咁對老婆都有嘅，唔中意就唔好結婚啊嘛，又多單家庭暴力。喂，權伯，你冇事啊嘛？冇嘢。你係咪唔舒服啊？使唔使我叫醫生嚟睇下你啊？唔使啦，Sir，我翻去換嗰條褲得㗎啦。阿 Sir 啊，其實仲想問啲咩咧？我要講嘅都講晒咯。頭先我喺醫院見到你幫個仔抹身嘅時候，我見到佢成身都係傷痕，嗰啲傷唔似係新傷嚟嘅，應該係長期俾人虐打造成。你同佢一齊住，冇理由唔知發生咩事㗎。先頭喺醫院門口，你一聽到嗰對夫婦話有家庭暴力，你就成個人震晒，反應咁大，你應該喺精神上承受咗好大嘅壓力。嗱，如果我冇估錯咧，你個仔就係家庭暴力嘅受害者。你個仔俾人虐待成咁，你唔想將個衰人繩之於法嘅咩？我仔脾氣好似一成嚿發水麵包咁樣腍劈劈，注定一世俾人恰㗎啦。俾邊個恰啊？咪佢老婆，我新抱咯。都唔知前世欠咗係乜嘢，俾佢打成咁樣。但我有次見到佢攞住個酒樽，搏到佢老婆成身血喎。嗰次係飲醉酒㗎咋，係唯一一次㗎咋，阿 Sir。我個仔從來聲都唔敢大聲同老婆講句㗎。佢一發脾氣，佢就只有匿埋，真係打不還手㗎。你新抱斯斯文文咁，又唔似呢啲人喎。我最衰嗰次佢患咗乳癌，切咗一邊乳房之後就性格大變。女人得到呢啲病就好慘啦。慘！我個仔仲慘啊！為咗照顧老婆，為咗籌醫藥費，一日做幾份工，搞到積勞成疾，捱出個腎病出嚟啊！我新抱唔淨止唔體諒佢，仲佢冇本事，身體差，揾唔到錢，所以跟第二個男人啊，想話抵啊！佢病到乜衰樣，有邊個要佢啊？收尾咪死下咁躝翻埋阿權身邊咯！我都未見過一個女人啲脾氣臭得咁緊要㗎，每次一發脾氣，權喐都唔敢喐。我唯有匿埋房，為咗怕仔難做，唯有唔出聲。人娶新抱，我娶新抱，又娶埋呢個新抱，我哋兩父子真係命苦啊！咩事啊？你諗緊啲乜嘢啊？咩 Sir？你講兩句啦，你唔講咧，佢哋冇人咁講嘢㗎。係咯，咩 Sir？係咪阿權單 case 你有咩新嘅 idea？不如同大家 share 下。嗱，其實我有個問題想問下大家嘅。OK。一男一女發生咗一夜情之後，一夜情啊，兩個人都當冇嘢喎。咁你哋覺得個男 hurt 啲啊，定係個女 hurt 啲啊？應該都係個女咯，嗬。係啊，贊成。咁咪錯晒咯！嗱，如果係個男仔中意女仔，個女仔又冇 feel，咁係咪應該男 hurt 啲啊？可以咁講嘅，不過呢個問題咧，同阿權單 case 又冇關係嘅。係咯，有咩關係咧，阿 Sir？間接關係啦，即係我其實打個比喻嘅啫。我想話俾大家知，睇嘢唔好睇表面。就好似呢單 case 咁，大家都以為陳家權係虐待人嗰個，原來唔係，
係死者，佢先至係呢單家庭暴力嘅施虐者，真正嘅受害人就係阿權。死者長期向佢丈夫施虐，除咗佢丈夫係受害者之外，佢老豆亦都係受害人之一，因為佢老豆長期處於精神緊張狀態裏邊，亦都有可能控制唔到自己嘅情緒。照你咁講，呢兩父子都有理由痛恨呢個死者，咁即係話佢哋有機會係兇手。咁我明白晒啦。阿權唔肯認罪，佢嘅目的就係想維護佢阿爸。睇嚟答案就喺錘仔上面不知名嗰笪血度。我話晒俾你哋知啦，仲有咩想問啊？我哋都係關心你，想睇下有咩可以幫到你啫。李世伯，你手指做乜嘢啊？整親啊？我俾個錘仔揼親啫嘛。咁唔小心啊！幾十歲揼嘢又揾人幫手嘛。屋企張木凳嘅腳歪咗，咪諗住自己揼翻佢咯，冇嘢㗎。你係揼木凳定係揼空氣啊？你噏啲乜嘢啊？我唔明白你噏乜嘢啊？你唔明唔緊要，等我慢慢解釋你聽。我哋一直諗到頭都爆埋，明明個錘仔又唔係兇器，但係偏偏你個仔就話係兇器，仲認埋插贓嫁禍俾梁間兩公婆，跟住再認埋殺人。原來個謎底就喺阿伯你身上。冇錯啦，你拎把錘仔揼翻件兇器嗰陣，唔小心整傷嘅手指，啲血跌咗落把錘仔度。你想拎去洗嘅時候，俾你個仔見到，所以佢以為染血嘅錘仔就係兇器。佢為咗維護你，咪諗住嫁禍俾梁間兩公婆咯。點知就俾我哋警方拆穿咗，冇辦法底下，佢咪索性認自己殺人咯。我哋講得啱唔啱啊？唔係啊，冇啊！你哋唔好亂噏啊，唔好冤枉我啊！呢嗰個衰婆啊，佢惡死啊！平時我驚佢都嚟唔切啦，我點敢去殺佢啫？冇錯啊，你好驚你新抱，但你更加錫你個仔，你想幫佢換腎救翻佢條命，於是你不惜一切揼死你新抱，因為你知道佢神可以救翻你個仔。你仲記唔記得你新抱死嗰陣，你第一時間就問可唔可以將佢嘅腎俾你個仔用？家嫂仲應承捐個腎俾你點㗎？唔好意思啊，因為而家係牽涉謀殺案，我哋要同佢驗屍，所以佢唔可以接受器官移植嘅手術。係啊，我當時咁講過，但係我緊張我個仔，我咁係人之常情啊嘛，我唔代表我殺人啊嘛，冇啊！根本你又唔憤你個新抱成日打你個仔，你一早就想佢死㗎啦，係嘛？冇啊！我真係冇咁諗過啊！你講大話，你根本就想佢死，你想攞佢嘅腎嚟救翻你個仔。係，我本嚟好嬲我新抱，佢嗰日邊咗封信唔救我個仔，但係我真係冇諗過殺佢㗎，阿蛇，係佢啊，係佢諗住殺我哋老父子，當我哋老父子先㗎。你話你新抱想殺你兩父子，你唔好亂咁講嘢喎。我冇亂講。我親眼見㗎，嗰日我見到佢喺條街度同個奸夫拉拉扯扯，個奸夫想話飛咗佢，嫌佢年紀大冇錢又有缺陷，點知個衰女人一啲廉恥都冇，佢係都唔肯放手，仲話好快就有辦法攞到成100萬添。嗰陣時我都唔知有咩辦法揾到錢，但係之後有日個衰女人突然懶好心咁煲粥俾我哋做早餐。原來係趁我哋唔為意，響煲粥度唔知落咗啲咩藥落去，我覺得唔對路。等佢出咗廚房，就即刻入去睇下啦。點知俾我響個垃圾桶度揾到個裝老鼠藥嘅盒。個衰女人冇食到粥就出門口，話趕住翻工喎。咁我仲唔即刻嗱聲倒咗煲粥咩？佢想毒死我哋兩仔爺。跟住就話我哋兩個厭世自殺，咁佢咪可以攞到成100萬保險金，同佢個奸夫遠走高飛咯。係個衰女人，人唔收佢，天收佢。阿蛇，你相信我冇講大話噶。如果我冤枉佢，我不得好死。我信你，我哋搞咁多嘢出嚟就係想你講出真相啫嘛。呢個咪你殺。
逐段舊情似是遺憾，就是日後共誰有着緣分，始終不可取替着這真摯質感。若有天跟你再度走近，如同陌生也不驚震，你的餘生再別要傷心。逐段舊情已是無憾，日夜夜為誰也是緣分，不枉一生間抱着這安慰是命感。若有天因有這段感慨，才珍惜你的所愛，我的